Hello，做乜唔出聲啊你？喂，hello，歡迎嚟到你愛做的事，我係女 boss 佢先官永儀，仲有 Gradiano 根根。正做文化 YouTube channel， 記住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。乜你要伸條脷出嚟咁爭啲？開心啲啊嘛，揈下揈下揈到維多利亞。好係咁暴露呢啲嘢啊，大佬。係已經露晒嘅年齡嘅秘密。你小心啲啊！今日你唔好又踢嗰個鏡頭啊！咩啫？係咁嘅。成日都係講下之後咧，會咁個人要好舒，我哋啲講嘢好舒服㗎嘛。鏡頭就會震啊，係啊。俾個枕頭你一笨，唔笨嘅。係。阿超幫我準備枕頭唔該。係啊。嗱，我哋今晚嘅話題係好犀利嘅。我呢個話題就係話啦，嗱前一排咧，因為我有睇咗 TVB 呢個節目啊，其實咧佢就揾咗阿森美大哥啦，咁就揾咗呢個正反方啦，就喺度傾下，其實有好多話題性嘅嘢咧，其實都好值得大家去討論下。其中一個話題咧，我覺得係咪真係值得討論？我唔知啊。你覺得唔值得咩？OK， 你對於娛樂方向覺得冇問題。你對於我今晚呢一個話題覺得點呢？嗰個話題就係話啦，如果你見到你個朋友出軌，你會唔會話佢知呢？因為一齊出軌咯。即係話你同埋阿強一齊去滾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你而家係咪咁樣講啊？你話一齊出軌啊嘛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係，因為如果我單身，我冇出到軌。咁或者咁樣講啦，啱嘅。你嘅見解係啱嘅，因為你未結婚啊嘛，唔係未結婚。咁當你有個好 steady 嘅女朋友啦，咁你曾經都有過嘅，即係啲 steady。喂，做咩而家咁攻擊性嘅？做咩啫？即係好 steady 嘅女朋友，咁但係對方咧就見到你同另外一個唔係同阿珍，就同咗阿冰，呢啲舉例好難明。唔係同阿珍。嗰啲你啊佢啊同邊個望到嗰啲有啲混淆。總之你個女朋友就叫阿珍，但係你就同咗 Mary， 你個朋友就見到你，咦點解你同一個佢都唔知佢係咪 Mary， 總之就見到你同埋一個女仔。即係同個公仔出街嘅 Mary。總之同個女性朋友好親昵啦。係。咁佢咧就覺得你，咦？我好唔好？但係你明咧，你因為呢一個女性朋友，即係我啦嚇，我咧就其實同阿珍好朋友嘅，我應唔應該話俾阿珍聽，定係唔好講俾阿珍聽咧？呢啲咁嘅兩難局面係嘛？你覺得咧咁樣啦，係啦。好難，因為呢個真係要分析下裏邊嗰個人物關係先。就係我識阿珍，即係到底有幾路友？你通常咧，根據呢啲一般嘅個人數據分析啊，即係個人數據嘅經驗咧，做咩咧？跟我平時嗰啲專家咁講係咪？係啊，女士會講嘅機會係高啲嘅，男士會講嘅機會係低啲嘅。男士咧係一種義蓋雲天嘅勇氣喺度咧，即係有啲義氣咧。就會同個另外男士單聲，即係講啊，你自己小心啲。即係點啊？即係你明見到你個 friend 個老婆就同緊個男士一齊，都好親昵嘅。嚇，唔係，真係要睇啊！要 case by case 啊！一來你睇下係咪真係好清清楚楚肯定啦。係咯。二來佢行埋啫，又唔係一定。二來可能咁樣有時咁樣，有時或者角度嘅問題。有陣時啲嘢你唔係咪真係咁老友，你係咪應該去管或者係出聲咧？就算好老友，因為好尷尬，呢可能會影響咗人哋一生。啱。影響人哋嘅家庭嘅，有陣時真係好大鑊嘅啲嘢。咁即係咪要干預咧？我真係唔敢講。咁你會唔會啊？盡量唔會。都唔好。我咧就喺呢個。我盡量會變盲。我喺網上邊咧睇下連登仔點講。咦勁喎！而家連登都撈埋。犀利，即係咧佢就。高登都唔睇連登喎。其實高登同連登我都唔係好識分。總之喺網上面睇到啲 comment。高登無論網上同深水埗都有。
連登冇。係啦，咁咧佢就話啦，如果你見到朋友出軌，會唔會話佢知咁樣？朋友出軌啊，梗係其實最好唔好理啦。啱數嘅。啱啊！另外一個咧就話唔係咧，原來我係連登仔嚟嘅。應該勸下佢盡人事啦。呢個咪就係頭先講咯。如果老友嗰啲，即係一個係原來你個老友係第三者。咩？你嘅老友係第三者，好複雜啊！即係點啊？即係嗱，你個老友叫阿強。原來佢係參與人哋嘅婚姻嘅。即係不過阿強同咗人哋個老婆一齊，但係嗰個人哋個老婆我又識嘅。或者嗰個人哋我又識嘅。哇！咁複雜嘅，即使阿話佢可以處理唔到。係啦，撈唔到喎，你知㗎啦。喂，即係我認識。咪住先，即係阿強係你嘅好朋友，best friend 係咪？啱啱。阿 best friend 其實呢個有啲遠嘅，個舉例應該唔好搞咁複雜。係咯，即係阿 best friend 嗰個女朋友。best friend 個女朋友出邊有外遇啊 ？OK。咁我其實真係唔會出聲。OK。真好假好都唔出聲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因為真係喂，人哋有心避，你又嗱，除非你真係。你會唔會勸下？喂，阿強見到阿強你做咩好忙咩？做乜近排同阿嫂？冇交功課咩？係啦，做乜近排唔見你同阿嫂一齊嘅咧？咁樣。跟住可能阿強自己又有第三個，你睇唔到咧。即係你開頭就即係可能各自咪各精彩，不過嗰個精彩得笨啲俾我睇到，即是咁。呢個精彩得聰明啲，大家都唔知道。你簡單啲先，即係首先你見到阿嫂阿強個老婆啦，係佢都明佢笑緊啦，已經你做係可能咁講啫，你好複雜啊！即係你見到阿嫂就同緊第二個人一齊，咁你就會會唔會同阿強講話？阿強啊，近排唔見你同阿嫂一齊出嚟嘅，啲 gathering 咁樣，你會唔會問佢啊？唔見你同佢出嚟，但係見到同第二條仔出去。你會咁講啊？梗係唔會啦。咁咪啦。唔會。咁佢話有啲網民就話啦，應該勸下佢盡人事啦咁樣。其實又真係。勸咩啊？跟住另外一個網民就話啦，勸乜嘢先？好冇內容嘅呢句嘢。我諗佢勸下係咪因為佢去勸下？得就食啲藥啊嗰啲咁啊。我明咩叫勸咩啫，大佬？會唔會係勸下如果佢可能見到佢勸阿嫂啊，呢位佢啊。可能佢見到阿強就帶住第二個女朋友，跟住佢就話：喂，阿嫂咁好，你阿強你就唔好咁樣啦，咁樣係咪？如果係咁嘅情況，唔應該調轉咩？我就唔同阿強講，就係同阿嫂講，勸下阿嫂。回頭是岸啦！咩啊？阿嫂都唔關事，佢阿強唔係啊，即係話如果佢而家咁樣講，可能係調翻轉。我係話佢話應該勸下佢盡人事嘅意思啊，即係話可能佢係調翻轉頭睇，就係見到阿強就同緊第二個一齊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你阿強就係你個好朋友，做咩啫？你唔好笑。你冷靜啲先。你頭先又講話佢哋兩方面都可能是但都有啊嘛，又係你講嘅，又係你自己提出先嘅。反正都假設嘅。咁咪咯，咁而家點解你咪？所以你頭先問我啊嘛，點解要勸下佢？我話嗱，佢咁樣講，係咯，我就係我唔會講任何嘢。跟住另外個網民咧就啱啦，同你講係一樣，贈你4個字啊，關你蛋字。係啊，其實真嘅，成日關人差事4個大字啊，大佬。跟住有一個網民就唉好尷尬，跟住佢話點解啊？哎呀，我好不幸咁咯，身邊呢，所有唔同出軌嘅朋友，有一啲呢就係一對各自有家庭，有一對呢就係男嘅有家庭，女嘅就係前度，哇好複雜啊佢啲 friend，一對呢就係女嘅有家庭，男嘅係前度。一個咧就背住個老婆同一個談情，另外一個就嘟嘟咁樣啦嚇。我最不幸嘅咧就係俾佢哋夾喺我中間，我就做聽眾，佢就逼我知道呢一啲嘢。其實逼我俾我知呢一啲嘢係比謀殺，所謂嘅謀殺仲辛苦啊，因為我要保守呢啲秘密。你話我阿樓主，即係我哋啦嚇，阿樓主，你話樓主，你話我都話我冇睇開連登係咁噶啦，有咩好尷尬啊？我情願唔知，或者你唔好俾我知，但係而家就俾咗我知，佢就作為呢一個當事人夾咗喺中間，
好似其實真係唔關佢事，但係個個都話佢知咁樣。佢咪講咗都唔關佢事，佢咪變成一個樹窿啫嘛。即係由得佢咯，係咪？聽咗咪就算咯。咁你關事一定要講嘅咩？可以冇關係㗎。係啦，所以有啲人冇人話你聽咗一定要講嘅，大佬嚟緊錄音機。誒有啲 comment 就話啦，多一事不如少一變。係少個變就洗個面，係啦。多事關佢咩事啫？做咩無端攞呢啲嚟講嘅？其實你啱嘅，其實佢其實唔尷尬㗎，因為你咪當咩都唔知咯。不過你就希望可以做，點解人哋同你講？可能佢真係覺得你係一個樹窿，所以先講俾你聽。人哋真係覺得係朋友先同佢講啫。係。但係從來都係覺得樹窿就係因為個樹窿唔會講翻出去㗎嘛。哎呀，樹窿都係人嚟噶嘛，嗰個唔係真係樹嚟噶嘛，所以佢咪咁咪睇你識唔識？佢咪喺網上面講咯，之後就開埋名，其中一個留言下邊開翻名，同埋聯絡電話同埋 Facebook IG。佢就係唔想俾人知啊嘛！你諗下樹窿嘅感受先得㗎，你都傻嘅真係。佢話我都喺啲樹根嗰度講出嚟。所以佢而家咪揾你咯，根，佢而家咪喺度講咯。所以開刀嚟講決定。咁唔係都係一個幾切衷嘅辦法嚟嘅，因為擺喺個心度都係有影響。咁咪射出去俾其他人啦，射落其他樹窿。唔係就係咯，又聽下人哋。你哋都係我嘅樹窿嗬，跟住就攞晒出嚟同人講。都係啊，同埋又可以分享下啊嘛。係咯。如果唔係你邊有嘢引出嚟講㗎？有第一啦，第二重點就係。佢分享咗咯，咁佢咪冇咁辛苦咯。你估淨係得你講俾我聽啊？我都好辛苦，我又唔講得俾人哋聽。我講俾1萬人聽，我又唔講得俾人聽，我個個都識咁樣。你諗下人哋個感受至得㗎。佢話我都知朋友出軌㗎啦，喂，但係冇得你㗎喎，佢哋只係當俾另一半發現先至會改㗎咋，你完全冇可能改變到佢㗎。我有個女性朋友，佢呢係有一個細過佢嘅男朋友嘅，而呢個男朋友呢又知道佢出軌，都照一齊。可能因為我呢個女性朋友都算靚女啦嚇，我都冇能為力，佢根本都因為一次過食佢嘢嚟啊，大佬！我都無能為力，佢根本唔想攞去證。我俾啲嘢慢慢讀都好開心啊！其實唔需要特登做啲咩節目。我唔講你邊有得笑？啱真係。我唔咁樣講，你又邊有得咁開心地笑？真係。你做主持讀 Q 卡唔會咁㗎係嘛？係咪想？係咪想我開你齋啊？真係真係啊！咁你話係咪啦？嗱，如果 X 表示佢同男朋友本身並冇問題，咁啊應該等等啦，因為有可能佢男朋友都只係一時出錯，亦都有可能呢，佢嘅男朋友真係有離異之心。咁可以做嘅呢有2點，哇，專家嚟喎！首先同阿 X 即係嗰個朋友啦，討論二人關係係咪可以有得改善啦。其次，突然間好關心佢啲關係，突然間關心佢緊正生活，如果你以為你愛上佢。如果2個人嘅關係真係咁有問題，正所謂上得山多終遇虎，咁終有一日係會俾邊個發現嘅噃。除非好朋友啦，如果唔係就最好唔好理啦。真係好朋友㗎，樓主話係啦。但係好朋友我都唔會理。其實我又覺得呢一個係佢哋2個人之間嘅事。好，我哋再聽埋啲 comment，啲 comment 真係好好笑，我話俾你聽。除非肯定啊，佢會聽你意見啊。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唔好理啊。係咁啦。係。跟住我哋引咗好多comment出嚟喎。係，如果唔係點會俾你咁開心有得笑？想唔想聽埋啲 comment？你梗係啦。我啊勸你咪做西多士啦，人哋一齊鬧起上嚟，你係變咗罪人啊！箭靶一定係你啊！冇錯，我問你幫邊個啊？我都見唔少，都好熟，我都見唔少呢啲咁嘅西多士噶啦。
又話自己係咪？又話專家，又喺度幫係咪咁樣？破壞專家啊嘛，我哋係專家嘅一種嚟嘅。嗱，跟住就話好朋友啊，係咁話啦，人哋鬧起上嚟又唔好啊，係咪？分咗手啦，哎呀，最終都係因為你把口而起啊，有乜謂啊？你話係咪啊？跟住佢同咗嗰個一齊。人哋啊亦都唔會多謝你，哇，都係啊，有啲咩機心女啊、機心仔啊嗰啲都會係啊。先放一個煙霧出嚟，你幫我去溝佢。又未必係嘅，佢開頭我覺得未必係咁嘅，我不過呢，就借呢個關心為名，不過就唔緊要，有咩事有我會借個膊頭俾你。係啦，呢啲咪就出事咯，係咪？正所謂咩？上得山多終遇虎啊嘛！我好想話朋友妻，我哋通常都建議係好一步嘅妻朋友，係嘛？啊，即係你睇得出你呢啲係啦，冇走雞係嘛？啊，跟嘅。喂，你加落去㗎啦，我都冇講過。即係咁。另外一個網民就話，但係唔出聲會唔會害死佢老公呢？你話係咪啊？咁佢就話啦，破壞關嘅一句話，呢個專櫃一直同大家呢句嘢講緊乜嘢？大佬，嗰啲 comment 都 cap 出嚟，一直同大家談論嘅都係情侶之間嘅交往引致嘅説話，由呢一句引致關係出現問題。但係有時呢，兩個人嘅關係破壞者可能唔係兩個人之間嘅對話，而係由第三者起嘅。我一直都話呢個唔得。喂，其實你就咁消化下講出嚟算，佢又唔知打緊乜，你又唔知講緊乜。我話俾你聽，睇嘢出嚟，多數喺啲 comment 嗰度呢，都會有一集唔知講緊乜嘅人。你想唔想聽嗰啲唔知講緊乜嘅 comment？咁點啊？你笑得咁開心，我好難繼續嘅喎。唔知你講緊係乜呢段嘢？咁你睇啊！而家你咪唔信我啊！啊，真係啊，火都嚟啊！真係。咁我咪繼續講啊！我一直都歡迎各界朋友嘅來信，同我討論呢個感情關係嘅問題。即係嗰個明明咧講緊第三者，另外一啲 comment 就會寫埋呢啲咁嘅嘢。其中有一個呢，我係間唔中都會收到嘅，就係呢一句啦。我見到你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拖住咗第二個，我應唔應該講俾佢聽？係啊。呢一個係我嘅好朋友嚟嘅喎，我應唔應該講俾佢聽？就咁嘅，有一單嘢。上個星期呢，我同我男朋友就喺元芳嗰度食飯。當我同男朋友喺度食緊飯嘅時候，本嚟冇特別留心外邊嘅情況嘅，反而呢，我男朋友就睇到對面走廊面對面有對情侶噃，佢就同我講：喂，嗰個係咪你個 friend 嗰條仔啊？由於距離太遠啦，我就睇唔清楚。男朋友用手機 zoom 緊，真係好八卦。拍咗一張相，我就放大嚟睇。我確定啊，佢係我朋友嗰個男朋友，但係佢拖住嘅並唔係我 friend。係。本來呢，我想即刻將張相 send 俾我個 friend 㗎，但係我條仔阻止我。佢嘅理由係一。雖然阿邊個係我姊妹，但係呢件事呢，我哋未搞清楚就唔好講。而且就算佢條仔真係識咗第二個，咁都係佢哋兩個人嘅問題啫。三，其實哇，佢個男朋友係分析員嚟嘅，係三，其實好多 point 喎。係啊，呢啲係佢兩個人嘅事，你又唔知道佢哋兩個拍成點。可能你個 friend 一早知又唔定呢。如果你個 friend 係知嘅，你係咁直接咁講俾佢聽，你想人哋點答你先？冇得落台。四，我都話佢個男朋友分析員㗎啦。餐飯就喺度做呢啲嘢喎，佢喺個副角就係結果係做呢樣嘢。兩個人拍拖。第一開始講，就係咁樣㗎啦，係啦，唔知係咪你嚟嘅？多數嗰啲咧，阿叔就好中意講埋呢啲咁嘅理論嘅咧。四，到時如果佢哋真係因為你講咗而分手，
咁嘅關係嗰件事就係因為你而起㗎啦噃。冇錯。如果你第二時同佢哋傾，佢哋兩條友傾掂咗數，冇嘢，你就變成講是非嗰個㗎啦。到時啊，連 friend 都冇得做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我個男朋友嘅睇法。我都好似係咁上下分析，不過唔會。你嗰啲阿叔就係咁樣，啲阿叔咧好鬼中意提點人哋嘅。但係我唔會列點，因為列點咧會唔記得列咗邊點。因為有一啲老人痴呆症嘅，開始淨係記得後夠啫。第幾點啊？總之咁啊。咁嗰個女仔就話你想點？係啊，咁啊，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男朋友嘅睇法啦。但係咧我又覺得自己都為我呢一個女朋友，我即係我係佢嘅 best friend， 唔開口又好似唔知點咁樣樣。第時如果等到佢嗰個男朋友開口同我個 friend 講嘅時候，我硬係覺得好對唔住我個 friend 喎。但係另一方面，我又覺得我男朋友講嘅又可能有道理。可能佢擔心呢個他朝君體也相同。都係。咁你覺得我講定唔講好呢？係。咁你講唔講嘅啫？我睇下人哋點講先。跟住仲有 comment 講㗎，到咗嗰個人條仔開口同我個 friend 講，我就會覺得好對唔住我個 friend。但係另一方面，我又覺得我男朋友講嘅可能有道理。哎呀，我到而家都唔知講定唔好，講好唔係講好定唔講好啊？係甩咗幾個字，講好定唔講好？你同啲連登咁嘅分別。所以我冇諗住喺連登度寫出嚟，我而家就係講出嚟。你睇我講，你就講興奮，係啦。你同人講秘密，我講啲唔講。咁我好過你啊！講下之後唔知自己第幾點，我又唔知你想點。係啊，你又好好咩？嚇，真係啊！咁好啦，我睇到佢嘅來信之後，的確連我都覺得有點為難。一邊係道理，另一邊係友情。哇！呢啲咩嚟㗎？點解會講啲乜嘢？但係點解佢睇唔耐？應該係。你知啦，大家好悶悶地就喺 comment 嗰度留下言㗎啦，留下言有好多好似你咁樣專家會走出嚟，又話講第一點、第二點、第三點咁樣㗎啦。我先唔得閒啲唔識嘅人留咁長嘅嘢喺度慢慢同佢解釋。嗱，可能咧嗰啲匿名信咧，嗰啲咧多數都係跟成，係啊，之後講俾人哋，我係真係唔會咁樣做啊。其實做嗰個就係啦，我亦都唔知道應該點樣處理，但係我當時咧就提點呢一位即係呢位姐姐有幾點係啦。第一，你可以先揾你嘅朋友出嚟傾下有關於佢同男朋友嘅事。如果你嗰個 girlfriend 真係當你係好朋友嘅話，咁咧，如果真係你哋之間有啲咩感情出現嘅問題嘅話，自然就會話俾佢知。點啊？你想講咩？因為呢個開始人哋聞到味，好地地冇咩，喂出嚟傾下偈。你男朋友感情，你聽下人哋，你聽下呢一個喺呢啲 comment 嗰度自命專家嘅點樣提點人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個害 Q 人，咁睇唔睇？第一個波已經害 Q 人，你繼續聽唔聽啊？係啦，咁第一步並唔係話俾佢聽佢嘅。即係佢男朋友呢單嘢，大單晒眼咁喎喺度，即係唔好提點佢男朋友有冇外遇呢單嘢先，而係問佢點啊？你嘅男朋友近排有冇啲古靈精怪嘢啊？先至一步步咁，即係咧嗰啲咧引起佢有外遇嘅可能性上邊嘅猜想，明白嗎？係啦，你果然係連登，都害 Q 人。聽唔聽第二點？聽。嗱，呢一個係佢話㗎嚇，我對連登兄弟姊妹絲打 brother 冇其他成見㗎，有成見嘅係佢㗎嚇，你揾翻佢嚟話嚇。OK，如果嗰個 girlfriend 表示佢同男朋友本身並冇問題嘅。喂，咁啊，你應該等等啦，因為有可能咧，佢男朋友只係一時間出錯，亦都有可能佢嘅男朋友真係有離異之心，咁可以有2點可以做嘅。仲有2點，即係做2A 加2B 喎。係，佢擺明 contract 嚟嘅喎。擺明就係專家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係啦。第一點已經知啦。首先，
你啊老點？首先係同你個 girlfriend 討論二人關係係咪可以有得改善呢？另外就係如果兩個人嘅關係真係去到有問題嘅時候，假設佢有問題咯，你唔俾人哋自己好是非是非。唔係啊，佢咪講咗啦，佢話要同即係問下佢同佢男朋友本身會唔會有啲問題？如果你 smell 到佢同佢男朋友係有啲問題嘅話咧，即係 flow chart 嚟嘅 if then 係啦 yes or if no 係啦，咁咧佢就即係然後佢就因為嗰個你明唔明白啊？因為呢個事主係見到呢一單嘢啊嘛，咁嗰個係佢個 best girlfriend， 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咁咪咯，咁佢梗係冇理由覺得即係自己個 friend 蝕底噶嘛，同埋佢又覺得如果我唔講俾嗰個即係唔話俾你聽，哇！你見到你唔講俾我聽係咪 friend 嚟㗎你係咪咁講？佢驚咁啫係嘛？咁所以佢但係正常個 best friend 應該聞到味嘅，你講到咁。我哋聽下佢嘅呢一個喺網上面嘅專家咁係啦。首先去討論二人嘅關係係咪可以改善啦？其次，如果二人嘅關係真係有問題嘅話咧，正所謂上得山多終遇虎。我頭先講咗呢句。係啦，終於有一日咧係會俾阿邊個發現㗎嚇咁樣。點解我堅持都唔俾？即係呢一個事主話俾佢嘅女朋友聽咧，但係嗰張相就擺喺烏鴉度嘅，嗰個係你啫，嗰個係你啫。的確，你可以怪我比較老土啲，但係教人分開嘅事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情願做嘅。人咧嘅感情係最難捉摸嘅，愛人咧要加上一腿係極度困難嘅。好多事情有一腿好易㗎喎，呢個你常常都做係咪？常都同人有一腿。好多事情咧做又難，唔做又錯，分分鐘咧仲可能俾朋友離棄添。如果唔講，又好似對唔住自己嘅良心，咁係你嘅，又會點處理呢？嗱，破壞關係嘅一句話咧。即係咩話？我個仔就係咁樣啦。即係講人哋冇問題嘅，但係去到自己即係去到設身處地嘅時候咧，就硬係覺得好似有啲困難咁樣嘅。係啦，咁佢係咁嘅意思嘅。咁你又點樣睇咧？係啦，睇完咗㗎咯，冇話俾你聽嘛，係肯定唔會無端攞啲嘢出嚟講。點會啫？其實諗下，你都唔知人哋個狀態嘅狀況係點。同埋去到尾都係人哋私人嘅關係，你可以講啲咩嘢？咁你最弊你講完出嚟之後，人哋可能真係鬧晒交啦，但係跟住都繼續喺埋一齊嘅，係咪？就算唔係啊，鬧晒交真係分開咗，你又點咧？係好似任何嘢都係攞嚟講嘅喎。唔係都唔係嘅，其實我有啲嘢我同意嘅，即係我都比較老土嘅，我又係覺得因為你射俾啲冇咁熟嘅人去負責講。唔係，你 follow 嗰張相出嚟啲 group 嗰度睇下邊個肯佢講。哇！好賤啊你，一定唔可以同你做朋友啊！有嘢都唔話你知啊。佢都係咁樣放連登。你咁衰，佢連登都唔識，佢匿名㗎嘛，冇人知㗎。我都唔出名㗎，出相㗎嘛。哇！你會仲衰，出相係人都知道啦 blur 咗咁樣樣。而家所講嘅，而家我嘅説話就已經經過處理咁樣，嗰啲格仔基本上係人都睇到嗰個係你咁樣嗰啲係咪啊？我會覺得即係啦，我話我有啲嘢同意嘅，就係我不嬲都係寧教人打仔，就莫教人分妻嘅。就算係離婚好或者分手都好，我都唔會做呢樣嘢。更何況如果當我見到我自己朋友又好咩都好啦，或者俾我見到未必係一定好似你諗嘅出軌啦，或者同另外一啲朋友係異性朋友嘅一齊出嚟食飯，我諗我都唔會多事幹咯。但係有啲人好中意嘅話俾你聽，有啲人咧唔知點解咧，良心意啊，做一個擋箭牌，其實就係八卦，唔係咁有啲我咧太熱心。係啊，有好多熱心市民。嗰啲叫好心做壞事。即係有好多人咧會好多時，喂根。我話今日見到咧，你老婆咧同埋個 friend 一齊啊！佢通常應該唔係打俾你，應該係打俾人唔監製咁樣。我見到邊個？關啊唔監製咩事？跟住佢就會攞嚟散出去。即係你覺得唔監製把口係咁？即係總之會打俾第三方，跟住就揾嗰啲人去散啲消息出去。
唔係啊，我係話有啲人係咁樣，有啲人咧佢其實就冇心嘅，不過佢可能就會講俾你聽就係、喂你啊我今日見到你老婆啊，同埋邊個一齊，即係同埋有個男仔一齊咁樣嗰啲食飯喎，咁樣嗰啲啦。咁跟住咧，可能對方嘅伴侶就會翻去就話點解你今日係咪同阿邊個一齊啊？咁樣其實可能對方就冇戳佢，冇講嘅，冇講任何嘢嘅，係啦。咁有啲人佢又冇心，佢又唔係覺得你哋有咩出軌，但係佢又好似你話齋啦，佢係熱心市民，唔知點解無厘啦位咧，好似好耐冇，即係好似好耐冇見阿根，硬係要揾啲話題要講。係咪報警先？係啦，又要揾啲話題去揾。你有時有啲男人都會咁嘅，我覺得。真係盡量唔會咁做，起碼我自己個人唔會咁做。你有冇見過有啲人係咁樣啊？梗係有啦，實有㗎。即係點樣？即係好似我咁樣，唔知點解咧？佢好似咧好耐冇揾你，好耐揾你，唔需要講呢啲嘢咁啊！你明唔明？唔係咁，我唔知個內容係咪咁啊，但係即係總有人即係好積極關心之下，咪或者覺得同你好朋友去提醒你啊，自己小心啲啦，見到啲咁嘅嘢咁嗰啲咧。咁我又覺得個目的性係點啊？即係提醒你啊！好心咯，八卦咯，多事咯，對我嚟講就係。我成日覺得我係啊！我成日覺得有好多人中意做呢啲嘢嗱，我絕對唔會做呢啲嘢。不過話分兩頭，兩件事。如果你話純粹話，仲會唔會建議人啊咩分手啊分開啲咧？呢個係第二樣嘢嚟嘅，另外一樣嘢嚟㗎啦。但係而家咧開始唔係嘅，有陣時都會嘅。即係有啲人問咧問呢啲嘢，咁佢即係純粹我都話喂，base on你講俾我聽發生咩事，分析咩同屋企咩，即係同嗰個咩關係，可能喂大佬又喐手又成咁，咁我唔使講啦。我梗係講就分開啦。咁係嘅。咁所以我又唔會有依條底線嘅。但係你話至於你講呢 part 咧，睇到人哋出軌啊或者成咧，第一又唔知係咪，又唔知咩環境，又唔知咩關係，係咪？可能佢揾食咧，可能佢工作一部分咧，大佬可能拉緊關係咧。咩關係？點叉支啫？咩關係？唔使食飯啊？食咩飯？點叉支啫？點知硬定軟啫？咁你好多選擇嘅咩？咁好多呢啲嘢，你太多嘢唔知。當你乜都唔知嘅時候，就唔好自己妄下判斷。呢個第一啦，同埋第二，我會覺得有好多時咧。再唔係咧，冇辦法揾個第三者同佢傾傾先。關佢第三者咩事啊？因為你做埋我第三者，所以似你。關第三者乜嘢事啊？咁你諗多咗啦，根係我覺得夜深，所以你諗多咗係咪？即係我即刻起佢底攞個 context 先啫。即係嗱，首先我真係會我就算見到又好，嗰個係我好朋友或者係let's say 你屋企人啦嚇，譬如可能你見到阿姐夫咁樣喎，咁嗰個係你個家姐喎，咁點咧？你講唔講俾佢聽咧？咁會講晒俾全屋企人聽，仲有家姐，跟住你會啊？梗唔會啊！咁啊係咯，我諗我真係唔會啊，但係你話我，因為嗱又調翻轉頭講啦，嗰個係你家姐啦，即係你嘅親人，又或者嗰個係你好好嘅女朋友，你係唔想佢被傷害噶嘛？即係你目的其實係保護佢，但係保護係咪應該唔好俾佢知咁多嘢住咧？係，我會覺得如果喂，可能屋企都係生活好愉快喎，你要搞清楚喎，唔係一定有問題嘅。係咪？從來都屋企都係正常就好健康愉快喎。咁嗰個出邊屎忽痕一回事嚟㗎嘛。同埋又咁講啦，因為一段關係咧實在太複雜啦。兩個人嘅相處咧係第三者。咁多嘢講。直多，我直多，即係棘住咗。直多係啊！我突然間棘住。因為兩個人嘅關係真係好複雜嘅，所以我會覺得第三者係真係唔應該去加鹽加醋。第一先啦，第二就係第三者。喂，咁你唔係第三者啊？而家你去講嘢，你而家去講件事出嚟，咪第三者？我作為第三者，一睇到你有第三者，咁你睇下點？我咪就係當時運高睇唔到咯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話，如果對方譬如你家姐咁講啦，或者係成日都要舉例呢啲。咪即咁啊！俾example啫嘛，你使乜咁緊張啫？又唔係話你，唉真係你唔講個 example，人哋點會明白啫？OK，係你啫嘛，成日都話唔好講 example，因為驚賴到你啊嘛，係咪啊？真係唉，又或者係你自己嘅，即係你個好嘅女朋友咁樣，咁到佢有啲咩事，佢要同你呻嘅話。
咁我覺得到一次過講出嚟，又未必一定我又你會咩？人哋跟住成日其實咧一早已經知㗎啦。你真係會咁樣做？你話咧？我點知啊？你笑得咁開心，人哋唔會明白你㗎嘛？你唔明？我相信真的嗎？你覺得人哋明白你咩？我唔會覺得咯，真係我會覺得我真係唔會去。唔會，首先我真係唔會講啦。若然佢真係同我呻嘅時候，咁我諗先至再同佢分析先啦。因為先至去第二點係嘛，先慢慢同佢分析嘅。都唔係啊，分析都未必一定要講㗎。因為有好多時咧，先去到第二點啫冇喎。第二點係講咩啊？你記唔記得我講咩咧？咪就係你最近關係點樣，關心下佢嗰啲。哇！你咪就係好多事咯。你而家係人哋好多事嘛？你一講話。你咪就你話講人嚟揾你啊嘛，主動嚟揾你啊嘛，即係話你個 girlfriend 嚟特登揾你，主動嚟揾你講啊嘛，阿強特登嚟揾你啊嚇，咁所以講啊，係啊，點啊，阿強你話好嘛？係啦，咁阿強嚟揾你，咁你點啊？係啦，唔會講啦，總之冇。男人又好少講呢啲嘢㗎，係咪？唔會，唔係冇乜關係，但係真係好個人問題。但係男士我覺得相對係比較少啲嘅。即係少講呢啲嘢㗎，即係好少會同你呻。哎呀，我近排去大陸冇啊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好少宣佈，因為唔知講嚟咧，都唔知想俾咩答案，俾咩反應。有冇㗎？嚇，即係又冇咩支持你咁樣，又唔知講咩好。唔係因為女仔咧，就即係你啲 girls talk 咧，好多時咩姊妹關係會攞出嚟講。係啦，我哋成日都係姊妹關係，就連啲身邊佢哋自己身邊嘅男仔啊，各方面表現係都可以講。我冇嘅，我見有啲 friend 係咁樣嘅。係啊係啊。喂，真係聽到佢真係會咁講。唔知點解會咁中意？男士係唔講呢啲嘅。冇嘅係咪啊？好少。唔係又話有啲人好中意吹大㗎嘛，又話自己有吹水咁，係嗰啲人嘅問題咯。但係一班男士嘅即係兄弟喺度吹水，一班老友傾偈，好少無端講呢啲。咁有冇一啲即係唔會無端又講翻自己身邊嘅老婆係咩表現㗎嘛？咁我今日話俾你聽，我琴日個女朋友嘅表現係點樣？好奇怪㗎嘛！係咯，即係女士有陣時就會多啲呢樣嘢講㗎嘛。我冇嘅，但係我有聽過有啲女仔都唔係聽過嘅，都幾多。係咩？即係好中意咁樣。即係都幾 common 嘅。我真係少講。即係坐埋一齊講，真係會研究呢樣嘢。你話講個男仔好少，真係好少嘅，真係會咁樣。係咪啊？咁如果真係啦，阿強突然間同你講，唉，點啊，根根做咩？做咩過嚟揾？近期有心無力係咪？係啊，近排係要唔要食啲補品？有啲咩supplement？介紹你係啦，有冇㗎？即係有冇啲即係可能突然間佢好想呻下，即係屋企有啲問題。嗱，我真係遇過呢啲呻到去比較去到啲深入啲問題，例如表現啊嗰啲問題咧，真係會嘅。係個女士會同我呻多過個男士同我呻。即係個女嘅話俾你聽，佢老公好唔係好掂。之類有試過。係啊。佢咪有其他嘅表示？唔知。你肯定確定係唔會去了解，唔會嘗試去八卦。好招事啊！純粹聽咗，哦係啊，咁啊點啊？嗰個女仔同你俾啲方法，咁 friend 咧，梗係會。我點知？你知我唔 friend 冇得走你講。我點？我驚啲。我唔知啊，根根。呢啲好明顯似啲騙局陷阱。我唔知啊，根根。你講我咪聽咯，係啦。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。哦，咁你有咩建議？係你有咩建議俾個女士啊？唔記得啦，咁好朋友係啊係啊，但係你冇嘅，即係男人唔會，定係你身邊多女人 friend 啊？你冇乜即係啲多女人 friend 都真嘅，冇阿強嗰啲 friend 㗎，你不嬲都有，未去到咁恐怖，即係一兩隻強總有嘅大佬，即係有大強同埋小強，一定有喺度，冇理由冇嘅。係啊，但係就好少真係傾呢啲嘢係少嘅。有時男人咧都會即係可能飲大兩杯啊，即係呻下自己工作之後，唉，講下講下就講埋佢老婆啊，近排但係好少去到啲表現方面。唔係，我都未去到表現嘅，但係可能突然間講下之後，誒點啊？你同阿嫂點啊？即係可能講下之後，突然間，哎呀唔好提啦。點解佢而家唔睬我？點解？唉冇啊！啱啱咪識咗 Mary 咯。誒公仔嗰個唔係啊，真人啊，咁樣好鬼麻煩啊！而家呢單嘢咁，會唔會咁樣講咧？男嘅呢個機會高啲。係啦，即係佢可能唔係特登去講嘅，不過可能即係講開而家做嘢做講，即係唔會日嘢就同你講。
喂，跟，我有啲嘢想。唔係咁啊，出嚟就係研究啦，就係出嚟食飯講啦，係咁樣噶啦。唔係佢見面講，即係會咁樣㗎。你見到面真係會嘅係咪啊？有啲咪 case 總有嘅。係啦，即係佢可能。佢未必係有心咁樣講嘅，即係唔會第一嗱，我哋今日講 topic one 就係講我呢一單嘢，唔會咁樣講。約你出嚟就係講呢單，唔係咁又有啲好清晰就係喂唔得，有啲嘢出嚟揾你講，揾你分析下咁樣。哦，咁咪攤出嚟講。係，佢覺得你係一個分析員。佢哋係啊，可以第一點，好似你男朋友咁樣，第一點係啦，我 zoom 個鏡頭 zoom 埋佢影低咗啦，係啦，攞啲證據出嚟先。嗱，我 zoom 埋咗佢，睇完證據，見到證據。睇完證據之後，有相有真相。唔係，見相都未必一定有真相。呢個係真㗎。有好多時，所以嗱，有好多時咧，你話特登去篤，咪就係咯。你有時篤爆人哋啊，或者做咗啲乜嘢嘢，有好多嘢，就算有相都未必有真相。咁乜嘢叫真相？咁你剪接㗎嘛，有啲人可以改㗎嘛，所以係啊，所以係啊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話，我諗對方如果佢真係個好朋友，佢有事相求，想同你，即係好似你咁講。同你呻下又好，或者係聽下你嘅分析又好咁樣。多數如果要聽得分析，可能佢已經係出咗事先至需要。正路係係唔係咧？正路如果唔出事嘅話，即係冇人知啦。冇人識嘅，做乜要話俾人知咧？我聽完一次或者兩次以後，應該都唔會出嚟。即係狼來了，點解啊？即係狼來了，你都要出嚟傾餐。唔係啊，即係呢個人有啲問題，無聊啦，喂，同你講乜嘢？正常呢個都唔應該係我啲好朋友嚟嘅。咁我唔知，我又唔識你啲 friend，我啲 friend 唔會咁啫嘛。我會建議去揾第二個 friend，跟住我覺得嗰個分析能力強啲，你揾佢。揾翻嗰個 friend。我覺得冇乜能力，一年得我可唔可以留個聯絡嚟介紹俾你？嚟，我而家第一點，哇！使唔使咁緊張？我而家有單 case，我覺得交俾你好啲，我相信你。你分析能力好。想大家公開喺個公海嗰度分析下，係咪？冇錯。就抌出嚟，就睇大家點樣睇呢一單嘢咁樣，係咪？Yes 就係咁啊。女仔就真係會多少少呢啲咁嘅嘢講嘅，同埋因為女仔會。點講咧？即係講啲私密嘢比較多啲啊，咁所以都會。同埋女仔太多機會啊，無端端幾個約埋一齊去旅行啊。係，不過我又覺得點樣都。我哋啲男仔要咁幾年先會約到一次一齊去旅行咁樣。即係作為我自己啊，我代表我自己嘅啫，我就唔會講咯，點樣都唔講啦。同埋就算真係呢一單，可能我會真係叫佢佢呢條友仔啊，你真係要睇緊啲佢啊咁咯，即係你睇下佢成日口花花嚇，但係咧我多數咧，如果我做呢個動作咧，或者我講呢啲説話咧，單細眼㗎嘛，唔係，我多數都會喺佢兩個一齊，即係一個可能 gathering 嘅時候，可能我就係見到阿強嚇，冇用喎呢啲，講笑咁講嘅啫。咪就係諗住講笑咁講嘅啫，冇乜用嘅喎。唔係有冇用咧？我又覺得阿強自己知嘅。阿強啊！如果有咩俾人撞到啊嚇，就唔係幾好啦嚇。唔係，可能我會咁樣，即係我就係當講笑就。即係好似嗰日啦，幾點樣當鐘啊？哇！俾人攞個鏡頭 zoom 緊就唔好啦。兩件事，我係唔會咁樣講嘅。如果真係有件咁嘅事嘅話，我諗我會約我個好朋友，即係有咁嘅機會啦。我又唔會特登約嘅，好老實啦。跟住特別撞到啲金毛短髮啦嚇，就唔係幾好啦嚇。咁我諗我就會有時就或者我見到阿強就話：喂，點啊你口花花喎，係咪啊？點解而家近排風騷咗喎？搞咩啊？都係啦，滲緊。但係我會喺我個女朋友面前講咯。我唔會咁樣嘅，我會喺如果我真係要講嘅時候，可能我會喺我嘅好朋友喺度在場，我就會即係直接踢爆。我又冇直接踢爆啊！我有講啲咩啫？你覺得我講啲咩？我話你唔好口花花啫嘛。無端端講呢啲。我唔係無端端，我咁啱見到你咁口花花對住人哋，咁我就喺我個女朋友又喺你嗰個你又在場嘅時候，我講兩句啫，有問題咩？我諗你嗰日講係個 timing 嗰陣時，適合嘅時候先講。唔係你。如果咪坐低阿強，我都話冇話一出，我冇話一出，我冇話嗰個 timing 係即刻約佢出嚟咯。不過我係話偶有，我就會瞪一兩句，就其實我就係警告緊阿強咁啫。
就係呢個態度啊！係啊，咁嗱，我平時都係咁樣，係啦，平時我都係咁嘅態度。如果你係身無屎嘅，係啊，我有講錯咩？係啊，係啊，你咁你覺得有問題咩？根冇問題，收到晒。係啦，咁你自己知啦，好自為之。誒，又調翻轉頭，一句收尾。又調翻轉頭講，呢句就成件事。我又或者我覺得嚇，係我因為我真係未有真係實質嘅證據啦嚇，若然即係唔係即係如果好似我係當事人啊，我真係咧，我個老公或者是那一個真係即係總之我俾我見到啦，仲有是那一個添，輸埋。如果去到一啲嚴重少少，我個 girlfriend 又同我呻啊，或者即係近排好似唔知，估下冇嘢嘅，可能我就同我 girlfriend 講冇嘢嘅，你諗多咗嘅啫，咁樣未必係嘅，咁樣千祈唔好 check 佢電話，呢啲好衰啊，我都唔做㗎啦，咁樣啦，可能我都係咁樣話俾佢聽嘅。咁因為女人咧又係好鬼死敏感嘅對於呢啲嘢，但係如果嗰個真係我個好朋友，而我又見到呢一單嘢嘅話咧，我未必會同我個女朋友講，但係我可能會同阿寫信俾佢。唔係。我會同阿強講，匿名信。我會同阿強講喎，係，因為呢個 girlfriend 係我嘅好朋友嚟噶嘛。咁我而家見到呢一單嘢係我親口，我唔係親口，係我親眼見到，我見到嘅，我兩隻眼係啦，同埋我 friend 隻眼都見到嘅。我覺得一隻嘅係。係咩？你嗰隻係 A B 嗰個係啦，一定係嗰隻啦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冇其他，冇錯。咁我會真係會同阿強講喎，因為我會問下，喂，呢單嘢影晒相咩料？咁但係我就唔會同我好朋友講啦。你覺得呢？睇你嗰個關係去到邊咯，點咯？都話我嗱，阿強就同我關係普通嘅啫，因為我同佢唔應該有關係。但係佢個女朋友，即係佢個老婆啦，或者我個係啦，嗰個就同我關係好深啦，因為佢係我個好朋友，好老死嚟嘅，又或者係親戚啦，諸如此類啦嚇，當佢家姐咁樣啦，咁啫。咁我諗我會咯，你會點睇啊？都有可能嘅，睇下個關係去到點咯，或者見到目擊嗰個狀態係點咯。係，但係反而我唔會同嗰個，我反而唔會同個對方，即係唔會同個係啦，佢個伴侶講。我覺得呢件事反而就會破壞最大，冇錯啦，同埋破壞多個建設真係冇得幫。係啦，即係可能我同阿強講。佢唔好意思啊，其實嗰單嘢咧就咁樣嘅，我當你係藉口又好，真又好，假又好啦。但係而家你就真係俾我見得到啦，係咪？咁你諗住點呢？根咁樣係啦，我當嗰個係你。有咩解釋啊？係啦。有咩講？咁你有咩講？有咩諗法？嗰個係你啦，係啦。咁我冇㗎，咁嗰個都要解釋㗎啦。係啦，你一係就斷纜，一係就有冇啲方法就喂唔係啊！而家我俾人黐埋身啊，咁黐到埋身甩唔到身啊，咁樣係啦。咁我試下幫佢解決下啦，我都唔知啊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我會我真係會做嘅話，我會做呢樣嘢咯。呢個但係當然呢個去到好 worse 啦，即係去到我個女朋友跟住又撞到係嘛？撞到幾鑊？喂幾鑊咯喎！喂係咯，send 晒3張相俾你睇喎嗱，3鑊。係啊，我都唔知係咪時運高，點解次次都俾我撞得到咁樣咯？咁我淨係想話你都幾高調喎。低調得嚟都幾高調喎，係咯，你仲好意思嘅？係咯，喂，我時運咁低都俾我撞得到，嗰啲時運高嘅咪真係會睇得到。咁唔使啦，咁都係3張相 send 俾，跟住有咩講？完都唔使煩。咁我唔會就咁 send 俾佢。咁啊 send 咗1張先，有咩講？喂，冇咁啱，send 第2張，係咪？又咁喎，根呢壇嘢咧，答多兩句先 send 第3張。呢壇嘢我真係唔會走去 send，喂做咩啫？而家你恐嚇我啊 send 相，我會覺得我會當面同佢傾喎，我會 show 相俾佢睇，show 完相之後，唔係 send 相係 show 相，梗係啦，唔好俾佢諗啊嘛，重點係原因係咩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唔好俾佢諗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我冇你咁卑鄙，因為我會覺得咩卑鄙啊？唔好俾佢諗，你好正常。喂，咁你 show 得相即係話你有 copy 啦，係咪啊？咁你有 copy 會唔會你係諗住會講俾你個好朋友聽㗎？哦，咁咪即係你恐嚇我咯，我唔會喎，我直情 delete 佢喎，我會喺佢面前 delete 佢，因為我會覺得我留翻喺嗰個 delete 個 folder 度啫。咁咪就係你個人衰咯，更加你睇下你幾咁陰濕，我真係唔會咁。又或者我個人好光明
交已經 back up 晒，跟住我 delete 佢。哇！咁你好衰喎，根根。我就話俾你聽，而家 AI 可以變埋360度，幫你變片，咁而家點啊？你影一條而家 track 住嘅片。如果我係對方，我就咁而家你想點啊？你係咪想恐嚇我啊？你要幾錢啊？唔係，根本我使唔使報警？根本就警告佢啊！咩恐嚇啫，從來都係㗎啦。咁你警告唔通我話俾你聽，你做得好好咁樣啊？咁我冇話要以示家長，但係你而家係啊，就係俾 like 㗎嘛，仲唔係以示家長係啦，以示嘉許係啦。但係我而家冇話俾你聽，我係諗住要 keep 呢張相。講真啦，我 keep 嚟做乜嘢啫？我都唔好想見到㗎。不過我時運真係咁低，俾我見得到咁啫嘛。仲要見得唔止一次，仲要見到3次，點算好？係咪？你咁咪好似你話齋啦，原來你個人係咁高調嘅，我就好對我個女朋友好好嘅，我真係唔忍心佢有啲咩受傷嘅。而家你想點樣？係啦，如果嗰個人好似你咁樣嚇，好鬼賴皮嘅，咁你想點啊？我都冇咩辦法可以做。你想點啊？真係喎！如果真係遇到一個咁賴皮，喂，佢俾咗你啊！如果嗱嗰個係你，多事啊嘛，你知係啦，調翻轉頭啊！如果嗰個受害者係你嘅即係嚇你最中意嗰啲咩契妹啊嗰啲嚇，咩有嘅？你唔好亂講。你好朋友，你成日都話咩契妹啲好，我從來冇講契妹，唔好屈我。嗰啲好朋友啦，嗰啲女仔好朋友，完全冇。如果總之係咧，let's say 啦嚇，嗰個係你個好朋友。唔好成日 let's say 又話成日講啊，大佬兩樣嘢嚟。咁好啦，我咁樣example。如果嗰個係你嘅好朋友，咁你知道嗰個男人咧就係咁樣啦，又好賴皮，你好我當你啦，你做我嗰樣嘢啦，你都係約嗰個男仔出嚟傾啦，因為你時運真係低啦，見都見3次，影埋相添，又話要放喺 iCloud，係啦，仲要話放喺 iCloud 添，又話要收埋佢 keep 住佢咁樣，我唔知你 keep 住佢做乜嘢，咁好啦，咁你會點啊？然後好啦，你見到呢個對方啦，見到呢個男仔啦。咁個女仔係同你好好朋友嘅，你好錫佢嘅，即係唔忍心佢係咁樣嘅，係啦。佢又咁個男仔係咁賴皮，你會點啊？冇咩點喎，一係唔出聲，一出聲去到咪警告佢咯，直接。都係你警告咗佢咯，佢咁賴皮啦。警告咗咁咪唯有都係去到咁惡劣嘅時候，佢已經屢勸不改，你壞到咁嘅時候都要同我老友。壞過海婷啊！咁你同老友講㗎啦，冇辦法都要啦。你會同個女仔講啊？去到咁過分嘅時候，可能都講㗎啦。你會講啊？如果去到咁過分，可能都會講㗎啦。你會點同佢講啊？冇諗到咁詳細喎，大佬呢啲都估計嘅，你仲要有計劃地諗下點講。咁而家問你，你咪講咯，你又約佢出嚟，話睇佢近況，跟住再講啊，唔覺意wallpaper跌咗出嚟。而家問緊你啊，你唔係理人哋講乜嘢啊？而家我問緊你，你唔好扯開話題。根最中意扯開話題，每次一講問親佢嗰啲嘢咧，因為我身上發生都話如果咯，你使乜咁緊張？我都唔明點解根咁緊張。每一次咧，我問親佢啲話題咧，一係佢就扯開話題，一係咧佢就轉移話題，總之就唔好想講嗰個話題，最好就唔同你有關係。因為好煩啊，諗到呢啲嘢就好煩啊，唔使諗好，會特登去諗有咩。因為你好怕啲感情瓜葛嘅，所以佢而家盡量都少去冇瓜冇葛，最好盡量都唔好牽連呢啲感情嘅。呢年先冇乜白頭髮。所以佢而家都而家都係啦，就咁解啦，係啦。咁咪咯，我知道啦，即係嗱，男人就係咁啦，你明唔明啊？男人就係逃避咯，即係佢會盡可能都係盡可能就係，哎呀唔好啦，唔關我事啊！呢啲嘢就係唔係變咗逃避？唔係你而家唔係逃避咩？我問你，你係冇答案嘅，你問我有答案嘅喎，根係咪先？咁咪咯，你勁，即係女人就係面對問題。係啊，男人就係逃避問題，有啲咩事就逃避。係啊，冚住你係見我唔到，睇我唔到，我時運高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其實人哋全世界人都見到佢，全世界人都睇到佢，佢就成日都係逃避問題。係愛的逃兵。即係嗱，呢個咪就係好明顯啦，男人同女人嘅處事方式咯，真係㗎，我覺得。得啦，講完。
我話我梗係認同你，認同係即係逃避啦，係咪？而家又話我屈你啦，而家撳咗當住呢個唔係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喺度講啦。絕對唔會覺得你屈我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男人多數都係咁逃避，女人就冇啊。我覺得件事就係話一係行，一係唔行㗎啫。我女 boss 嚇，不嬲都係好堅決。OK。係啊。人你有由嚟何妨？係，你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有嘢同你講。跟係啊，你自己係啦，你自己諗，咪即係嗱，我個 conclusion 就係如果嗰個人咁賴皮，我都真係冇佢辦法。我唯有即係如果我個女朋友要同我呻，我咪聽佢呻咯，做佢嘅樹窿咯。咁最多就唔會喺連登嗰度周圍講㗎啦。對我嚟講就係 sorry，有條底線，因為煩幾鑊都係麻煩嘅話，就要講出嚟，因為唔好繼續煩我。即係點啊？咩底線？咩唔好繼續底啊？煩我咯，咪要踢爆晒佢算數，你自己諗咯。即係你會踢爆啊？你會玩踢爆？過晒底線咪會咯。咩叫過晒底線啊？即係佢話屢勸不改係咪啊？佢賴皮啊，繼續賴。哎呀，稍微俾一聞到少少味，有啲頭就得㗎啦，一次過講出嚟。冇㗎喎，如果你講咗點，你呢個女仔又仍然咁喜歡佢嘅話，我就會推卸責任，跟住你自己處理咯。咁大個人。哇！你咪將個炸彈擺咗喺佢心口，佢咪要爆咯。嗰個炸彈必定要爆。總之唔好擺喺我度爆。本應佢就諗住，本應嗰個女仔就諗住靜雞雞睇唔到，知道都當睇唔到咁樣㗎。可能佢都係同我講，當睇唔到，我知㗎啦。咁咪完咯。咁我又釋懷啦。唉，咪就係你個人咁樣咯，好衰啊！你將個炸彈擺咗人哋度，我就唔會啦。我諗。作為好朋友，你吞咗個炸彈佢，咪暫時放喺我度先。係，我就起碼都冇爆啊嘛。適當時間都係掉出去嘅。我未知，總之暫時放喺我度先。係啦，咁我會小心處理個炸彈。係啦，最好就我個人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嘢㗎，耐得滯我又唔記得㗎啦。又好似冇發生過。係啦，咪就係當冇事發生咯，係啦。所以問幸福咯。係啊，我不嬲都係咁，我又記咧，我又淨係記啲開心嘢，點解要記啲咁唔開心嘅嘢啫？記嚟做乜嘢啫？你將佢變成開心嘢咯，咪就係咯。咁所以嗱，呢個咁樣嘅炸彈嗱，我又唔想佢咁唔開心，佢明明係我好朋友，咁我咪放住擺喺度先咯。咁擺下，我又唔記得自己擺邊噶嘛，有時候我係咪先嘅？屋都炸彈。係咯，變得咁多炸彈啫！我唔係好多好朋友㗎咋，我冇乜朋友㗎，得你一個朋友㗎咋。啲炸彈就擺個好朋友度嘅。係啊，咁樣咯，咪放喺你度咯，有時係，咪咁咪就係我得閒，如果忍唔住咁咪，呢我個朋友嘅朋友我講單嘢俾你聽。咦？呢個我聽得好密㗎喎，你好多朋友嘅朋友。我好多朋友，我冇乜朋友嘅，所以主要都係朋友都係。係啦，十 friend。係啦，我個朋友個朋友咪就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好啊。係啦，非常之好。所以我嘅 conclusion 都係唔會講，你都係啦。正常都係唔會講嘅，唔會講嘅，都係咁樣嘅。冇咁多，真係唔好口多。你忍唔住咪好似呢啲咁樣咯。真係唔好口多事，我覺得。你忍唔住咪好似咁打晒出嚟算咯。同啲巴打 sister。再唔係而家分享下。Flex 嗰度多㗎啦，都連登都少咁 Flex。哎呀，唔係啊，遲啲可能 Flex 咧係冇得即係好似 story 咁樣樣，會俾人哋 cap 翻出嚟睇啊，係啊。一定㗎。唔係咯，所以都係冇啊。都係啲揾翻個樹窿講，係咯。哦，因為而家唔係啊，因為而家啲咧樹咧俾人哋斬晒，所以冇得樹咯。而家樹窿都唔好穩陣嘅揾。唯有喺個鍵盤嗰度做呢個鍵盤戰士。冇錯。咁就係咁喺度打完之後。鍵盤戰士係你。就係我，所以我嗱又咁樣講，我哋更加唔需要理嗰啲鍵盤戰士，因為佢都好似我呢啲咁無聊咁樣樣，可能係咪啊？就咁啊死。唔係有啲好認真嘅，不過唔會理嘅。你睇唔到人哋幾認真啊？第一點、第二點、第三點。俾我起碼開翻11、2個點先，好似人哋嗰啲專欄咁樣整翻20。咦 OK 喎，開個 channel 講下㗎咯喎，20個點令佢唔好再諗呢樣嘢。哇，犀利喎！咁你係專家。第一點就係唔好諗。係啦，然後可以第二點就唔好嘈，一定唔好講。第四點就係唔好做。係啦。
同埋一開頭一定係根據數據分析啊，同埋根據專家所講。咦，咁樣我哋可以開個堂噶咯喎。冇錯。可以上10堂啊、8堂啊咁樣噶啦，係咪啊？然後根據數據分析，咁我哋就繼續咁樣講。根據資料顯示啲資料唔知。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佢咧開嗰啲堂咧，大部分都係老點，唔需要你噶啦。你做咩保和米啊？大佬真係有教班嘅，你而家我開啲堂。佢開呢一啲咁樣類似嘅堂咧，就小心啲啦。係啦，佢多數都係咧。我冇感情班嘅，都開唔到啊，大佬。你個人都冇感情，開咩感情班啫？啊，你都唔好話我話你啦，真係，係咪？你感情又唔夠豐富，你又唔好似我咁樣，又唔記得嘢嘅，懵下，成日都唔記得咗個炸彈放咗喺邊度，係啊，放咗都唔知喺邊。但係無端端就爆咗出嚟，唔知講緊咩。爆咗啲咩？爆咗口唔講，連口我講咗出嚟。最勁係講完自己都唔覺得爆咗。咦，又係喎！嗰隻先最危險。又係喎！自己講所以都唔好講俾我聽。頭先講咩？我都係唔想知，係啦，我又唔記得咗喎，唔係咯，又唔記得自己講，所以都係唔好講俾我聽。嗱。你應該講俾我聽好啊，定係唔好講嘢俾我聽好？唔好啊！因為我隨時爆咗，又唔知自己講咗，都唔知講，仲要喺啲 timing 唔好嘅時候做爆，係啦，好準嘅，冇錯，好準地錯，唔係好準地，係好準地錯。呢位約得好重，一個中路入啊，袁師傅。個問題就係完全我唔覺得有問題，因為我唔知道自己發生咗問題。我從來唔覺得有出過。冇錯啦，係啦，係咪好犀利啦？中路係啦，所以我哋嘅 conclusion 都係你自己諗啊。呢個鐘頭做咩嚟？你自己諗啊。開開心心1個鐘係咪？唔使咁緊張嘅。嘿。緊張，認真便輸了。好啦，所以如果各位中意我哋嘅頻道嘅，記住就係巴打斯打呢個依家。點啊？你想講巴打斯打啲乜嘢？絕對唔係。係啦。好啊！中意我哋呢一個頻道嘅，當然記住睇翻我哋呢個正做文化嘅 YouTube channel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。有撳鐘仔啊！係啊，係咪撳咗公仔？啊，唔係撳咗公，撳咗公仔，攬住個公仔，撳住隻鐘仔。撳咗鐘仔有3嗰隻鐘仔係撳嘅，係咪啊？係個鐘仔。因為男人咧好中意撳鐘仔嘅，所以我特別對撳鐘仔呢樣嘢咧就講得唔係咁清楚嘅。我哋撳個啷啷啊！男人咧又特別對啲啷啷咧好喜歡咁，硬係成日都要講啷啷啊、鐘仔啊咁。係冇錯。我而家明點解要撳鐘仔，因為佢哋喜歡個啷啷。哦，原來係咁解。Anything， 我覺得就係我哋正做文化 YouTube channel， 你中意嘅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啦，係咪？你睇下根根咁開心嘅，撳個鐘仔。阿根根最中意嘅係撳咗鐘仔，係咪就會睇到你㗎？撳定係揾到你㗎？咩撳鐘仔？咁都好驚㗎！解釋下啊嘛，你咁中意。如果係咁，我真係曉飛㗎！全世界 YouTube 撳個鐘仔會見到我嘅話，真係不得了。中意叫人哋撳鐘仔，我淨係叫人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 share， 仲有 like。啊，當然啦，你都可以 comment 下嘅，同埋撳鐘仔。唉，得，佢好中意撳鐘仔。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